咁心情係好興奮嘅亦都戰戰兢兢嘅咁因為喺風災之後咧，都需要有啲救援啦一啲支持佢哋咁有機會能夠參與呢一個短宣我覺得都係神嘅恩典。咁啱就遇到呢一個嘅風災，我相信神都係好想俾我哋兩夫婦都有啲地方去體驗嘅。咁希望都係我哋嘅探訪都可以俾到佢哋一種嘅溫暖啦，或者係咯，即係俾佢哋知道有人關心咯。有開心咯，但係有啲擔心咯咁咯。而家聽翻嚟咧，當地嘅環境咧，其實都唔係太理想，咁所以其實係忐忑嘅。一個咩都唔識嘅人，我只係驚自己拖後腿啫。可以幫到團隊，幫到當地嘅宣教士，幫到當地嘅人，就已經係感謝神。大家好，咁咧好感恩啦！我哋咧嚟咗周省短宣咧有10日嘅時間啦，同咧宣教士佢哋一家一齊相處啦。見到佢哋一家咧喺周省呢度生活咧，其實都唔容易啦。但係咧見到咧恩典都係滿滿嘅，好開心我哋可以經歷一個不一樣嘅短宣，可以嚟到馬達加斯加，能夠見證Milka 一家佢哋喺呢度忠心嘅侍奉。亦都見到上帝佢嘅作為，可以喺唔同嘅民族嘅裏面，讓佢嘅國度可以喺呢度嚟嘅擴展。
咁啊嚟到先知道咧，原來宣教士咧都唔容易㗎嚇，咁所以咧我哋更加返到香港之後咧，我哋更加會關心宣教士啦，喺禱告啦、經濟啦各方面嘅支援啦，同埋咧能夠分享呢個異象啊，俾我哋其他弟兄姊妹香港嘅認識嘅人。為咗嚟到呢一度，我先親眼可以最直接咁樣去親身去看見、去體驗一下究竟係啦宣教士平時生活係點樣，宣教工場嗰個情況係點樣，同埋咧即係能夠咧接觸到透過今次嘅活動咧係同其他嘅隊友有 connection 一齊嘅彼此去服侍啦，亦都即係能夠去親身嘅接觸到即係無論係呢本地教會嘅弟兄姊妹啦，又或者係可以一齊咧去一同去服侍下出邊有需要嘅人。咁嚟到其實係我哋做嘢，其實可以係好微小嘅，可能幫我哋執拾下啊，幫我哋做下搬運啊，好簡單嘅嘢，其實對佢哋都係一種支持嚟。雖然我哋好微小，係啦，我哋微小嘅擺上，但係咧就整個團隊咧就好合一，希望咧更多人嚟體會呢個馬達加斯加嘅美，同埋咧更多人嚟服侍呢度，因為神嘅愛喺裏頭，咁多青少年喺當中，我哋喺當中要嚟去一齊去服侍，經歷神嘅恩典。馬達加斯加，我哋而家要離開。其實好唔捨得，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我想睇下神想俾我睇到啲乜嘢嘢。而家走啦，我睇到神俾我睇到啲乜嘢嘢，就係周站工場需要大家。唔好以為好辛苦，但係其實係 OK 㗎。雖然嚟嘅時候咧，我哋係話冇電，但係我哋係成個過程都會享受冇電呢一個嘅嘢。嘅環境，因為實在太靚，所以當如果有電嘅時候咧，就大家更加方便咧，就記得嚟周省。同埋一樣嘢就係周省嘅宣教士家輝、泳兒同埋三孫子都需要大家。